我哋仲有
試啊！嚟啊！入嚟啊！離開啲唔該，唔該。企埋嚟，企埋嚟，唔得企後少少啊！係啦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都請我哋各位攝影師嘅朋友咧，我哋都手唔用步，咁我相信咧，大家都想影張更靚嘅合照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都容許咧各位咧，俾我哋咧啲攝影師咧進入我哋嘅會場，擺好呢個 pose 咧，咁一陣間俾你哋影翻張靚相啊！多謝各位。係啦，咁我哋手唔用步，係啦，好啊，後邊咁樣睇個情況，係啦係啦，影相咧我哋都要保持個安全啊，好冇啊？係啦，後排嘅朋友可唔可以行到？大家行一步，大家行一步啊！因為呢獅子嘅數目咧都比較多啊。呢個盛世場面真係好豐富啊！咁我哋請埋阿譚定邦師傅同埋阿夏師傅過嚟啊！係啦，呢個時候都有請譚師傅同埋夏師傅咧嚟到我哋台前面咧，同我哋各位小麗嘉賓同埋我哋今日嘅攝影師咧影翻張合照嘅，有請。朋友啊，咁多位龍師嘅係啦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都麻煩各位攝影師朋友咧，各位攝影業嘅朋友咧，都可能要注意一注意，因為我哋嘅獅子咧會離開我哋嘅會場嘅，咁咧大家都係啦，拍下檔，俾翻條通道佢哋，多謝各位。好多謝各位師傅，可以退場啦，多謝晒。在場呢位先生咧，試下回翻個係真係好難搞，你睇嘅知啊，相得容易攞得難啊嚇，所以千祈唔好求其揾啲回翻公試啊嚇。頭先你見上面運動員跳嚟跳去咁犀利，你睇佢腿步難行就知啦嚇。
喺度在場，我哋呢個8週年紀念館咧都有300多隻嘅龍獅喺度嘅喎。再次俾啲熱烈嘅掌聲，我哋運動員好嘛？我哋呢幾個月啊，個個月都係加緊操練。